好啊！阿蘇小姐嘅產品介紹又嚟啦。琴日介紹完 Secret 嘅美白霜之後咧，原本今日諗住試用埋呢一個 Milky Pack 嘅，咁但係咧，因為咧今日突然之間翻咗件新貨，咁我急不及待咧要為大家即係試用一下咁樣嘅。咁啊，翻咗呢一件貨咧，佢嗰個牌子咧我唔識讀啊。如果識讀嘅朋友咧可以 WhatsApp 我話俾我知個發音咯。咁就係個牌子係 MI2ZON，MI2ZON。咁佢咧就係一支咧4合1嘅美膚去角質凝膠嚟㗎咁樣。咁啊睇到個包裝之後咧，我第一時間我反應幾靚喎咁樣啦。咁其實佢係一個銀色盒啦嘅包裝嚟㗎，咁啊佢有邊4個功能集於一身咧？咁佢分別係一支沐浴露啦，咁佢係一支去角質霜啦，咁係一支身體嘅精華素啦，咁同埋咧佢係一支香水嚟添喎。咁啊嗰個成分方面咧，沐浴露嗰個功效咧，佢就係會由呢一個甘蔗提煉而成嘅一啲糖分咧，咁可以低刺激咁樣清潔皮膚嘅。咁啊去角質方面咧，就會係有呢一個紅莓子咧，就係即係做呢一個磨砂嗰個磨砂粒子咁樣咯。咁啊保濕方面咧，咁佢有呢一個阿茲阿佐摩洛哥堅果油啊，咁係可以為身體保濕嘅咁樣。咁另外就係嗰個味道方面咧，佢咧就會係用呢一個嘅白麝香嘅味道。係啦，咁啊喺沖完涼之後咧都可以 keep 住喺嗰個皮膚上面嘅。咁啊事不宜遲，我哋馬上就試用一下啦。咁個包裝咧佢係銀色盒啦，咁但係其實咧佢打開咗之後咧一樣係好靚嘅喎。咁可能呢一個產品咧喺網絡上面咧大家都可能曾經有見過，因為呢一個其實都幾熱門下㗎啦。咁佢就係一個漸變色咁樣嘅包裝咯。嗱就咁聞咧就會有一陣，我諗係似係爽身粉嘅香味啦，爽身粉啊！咁我哋而家即刻咧就咁啊即刻咧就擠出嚟試下啦。哦，我知道白麝香咩味，都幾香。咁啊，影近啲大家睇下。咁佢咧嗰啲粒子咧，其實我唔識分咧係邊啲係覆盆梅子啦，即係紅梅子啦，邊啲係即係其他嗰啲磨砂嘅元素。咁但係咧就有黑色有白色嘅。大家睇，咁啊，咁啊，捽開佢。我一捽開佢之後咧，嗰啲香味咧就馬上揮發出嚟啦。咁啊，好香，真係幾香嘅。咁一路磨嘅時候咧，大家可能會聽到有沙沙聲。聲，因為佢係即係一路做緊磨砂，同埋感覺上咧就會係有陣涼浸浸嘅感覺咯。哇！咁我諗一定要加啲水啊！如果唔係咁樣捽嘅話咧，好容易會捽甩皮，因為佢啲粒子係真係好多。係啦，咁我啱啱咧就喺公司廁所嗰度咧就即係沖完水啦。咁啊，用之前用之後應該冇分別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哋有時間咧經過開觀塘工業區，你哋可以上嚟摸下我哋手而家，好滑啊，好正。